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分析啦，仲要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，影片再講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。尋日道指咁啊，尋日呢就先 review 一下我哋3月份嘅睇法分析先。嗱，3月份呢，Garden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上邊就係呢個位置44560啦，下邊就係呢個位置43290。只要3月份道指喺43920樓下嘅話呢，我哋嘅方向呢就向下睇，咁就希望睇下有冇啲高估嘅機會啦。做買嘅暫時嚟講喺3月份，我哋全部都定為逆勢嘅做法，所以就唔好特別去做買住。見到價格走勢有特別變動之後，Garden 再同大家講，我哋就點樣去再做一啲逆勢嘅做法向上睇啦。咁所以啦，尋日啦，咁 Garden 就見到暫時嚟講道指都喺43920樓下嘅。咁所以我哋嘅方向仍然都係向下，咁所以睇下有冇啲高嘅機會做一啲高沽嘅動作啦。咁首先啦，咁道指基本上呢3月份呢已經一開始就已經跌出咗我哋3月份重要位置樓下，一直都喺下邊做嘅。咁就有一日啦，曾經回一回落去43920最後防線啦，因為入翻上4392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暫停做沽，個方向就暫停唔睇落住。咁但係如果一直都喺43920樓下，即係我哋3月份睇嘅重要位置呢，咁個方向就一直向下睇啦。咁就道指就持住呢個43920樓下啦，就慢慢就向下走啦。咁中間有個位置嘅，就係大概433呢個位置。咁433、43290呢個位置啦，就好似一個樓層嘅地板同天花板咁。咁之前一直都頂咗喺呢度嘅，咁我要去跌翻落樓下啦。真係喺樓下做嘅話呢，先至再向下邊嘅位置再進發啦。咁下邊就有譬如42670啦，再落呢就係呢個位置42160啦。咁尋日啦，道指其實一直都喺43920樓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希望睇下有冇機會，仍然都係揾啲高沽嘅機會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啦，就係呢個位置43050，再上呢就係呢個位置43290啦。如果佢爬翻上43920樓上呢，我哋先至暫停去做買住，係啦。咁尋日啦，道指基本上三大指數嘅三個市場呢都唔係話太喐，咁啊。一開始啦，美國市咧其實已經喺42670附近喺度徘徊緊啦，咁但係咧就唔係好繼續推落去下面，咁相反就停咗喺度，咁去到臨尾市先至慢慢回翻上面，咁就 exactly 去到我哋睇嘅位置43050啦。本身我哋喺呢啲位置，甚至乎喺43290上面啲位置部署做高沽嘅，咁但係去到最尾啦，臨收市嗰啲去到呢啲位置度，咁所以就應該尋日就唔係話特別有太多機會去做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嚟緊道指嚟緊點樣睇呢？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完影片嘅唔好走咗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可以撳埋隔離小鈴鐺啦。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呢？咁第一時間可以通知到你啦。好，咁啊講翻道指啦。嗱，首先啦，今個禮拜呢就係一個重要數據週嚟嘅。咁今晚就應該美國就會公布一個 unemployment claim 啦，就係香港時間9點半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但係聽日先至係重點，因為聽日嘅話呢，由呢個大非農數據啦、美國失業率啦，同埋呢個聯儲局主席呢，應該都會喺聽日凌晨時分，星期五凌晨時分，香港時間嘅凌晨時分，會講一啲即係發表一啲演說啦。咁即係俗稱又會令到個市場會波動性比較上大少少啦。係啦，咁同埋特朗普啦，有呢個人喺度嘅話呢，佢有不斷出一啲關稅嘅政策呢，都會左右到個市場嘅。咁所以大家就要alert少少啦，喺呢啲方面。好，咁至於今晚啦，重要數據一個，咁我哋知道時間上啦9點半，咁聽日先至係重點。咁至於價格走勢點樣睇呢？道指嗱，首先啦，今日嚟講呢，暫時都喺43920樓下嘅，即係仲係喺我哋3月份嘅方向向下。咁我哋先睇一個日線圖先。咁日線圖呢，終於呢就喺比較上低嘅地方啦。尋日就做咗啲陽燭，咁但係呢支陽燭呢，就其實仍然塞咗喺前日嘅陽燭，即係前日嘅陰陽燭嘅頂底中間嘅。咁所以尋日基本上呢，就唔係話好喐啦，可能真係等緊嚟緊星期五嘅重要數據啦，可能或者喺度儲緊啲盤路啊 order 咁樣啦，咁就有待觀察啦。咁暫時嚟講啦，仍然都喺43920樓下啦。咁所以我哋方向呢，今日嚟講呢，如果跟住3月份我哋方向呢，仍然都係高估嘅。咁但係今日有少少特別啦，因為尋日就唔再推落去下邊。咁睇下今日會唔會有機會可能做一個反彈咁樣啦。嗱，呢個記住，所有做買嘅動作都係暫時嚟講都係逆勢嘅，大家記得啦。咁所以一陣呢，做反彈嘅話呢，我都會用一個藍色嘅箭嘴俾大家去知道。嗱，首先有條件嘅。
咁當然啦，如果喺43,050樓下嘅話呢，咁就唔做特別反彈啦。因為如果喺43,050樓下嘅話呢，相反我就會 look for 一啲沽出信號，沽翻落去下邊。咁如果企到上43,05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就唔特別去做沽住，相反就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可能會做一個頭先所講啦，一個反彈。咁當然啦，上到上43,050樓上嘅話呢，咁最理想啦就上埋上呢個433、43290樓上，咁我就睇下有冇機會向上睇，就會更加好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就睇住有冇機會可能 catch 一個小型嘅小反彈啦。咁但係記住啦，所有做買嘅動作都係反彈逆勢做法，所以咧有啲咩唔對路咧，真係可能避咗佢先，走咗先。唔好死牛一面頸，甚至乎可能目標唔到嘅話咧，都有機會唔能夠太貪心啦。呢啲情況係啦，咁就暫時嚟講，道指就睇下有冇機會喺重要數據之前能夠 catch 到一段嘅波幅啦。好，咁啊好快嚟睇一睇個納指先。咁納指啦，咁尋日咧先講翻先，我哋嘅3月份嘅睇法都係兩個位置，上邊22240，下邊21870。咁如果納指喺3月份跌咗落去21870樓下嘅話呢，我哋方向咧就會向下睇啦。咁尋日啦，基本上咧一定喺21870樓下噶啦，非常之遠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方向仍然都係部署高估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啦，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咧喺20480呢啲位置喺下邊做到一啲沽出信號啊，咁我就向翻下走。相反咧，如果再爬上邊嘅話咧，我就等下個位置，就係大概20690啦。咁20690啦，亦都係 Garden 咧喺近期裏邊咧非常之睇重嘅一個位置嚟嘅20690。因為如果納指仍然都喺20690附近喺度徘徊嘅話咧，我未必睇到佢咁淡住，因為本身嗰段最遠嗰段波幅跌翻落嚟樓下嘅話咧，其實已經到咗噶啦。首先第一啦，就係3月份重要位置21870。跟住就不斷落樓梯級，咁下邊其實20690呢個位置咧就比較上重要嘅，即係好似樓層咁樣啦。上邊本身就係一個樓層啦，咁下邊都有好多個樓層，咁但係20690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樓層嘅地板，暫時而家都喺度。咁所以你要見到咧，納指喺呢幾日咧都亞彎喺20690附近喺度上上落落嘅。雖然中間嘅市場即係當日裏邊啦，有波幅可能會跌過落去下邊少少，咁但係你會見到收市都係收啲doji啊，亞灣都係20690附近喺度做收市，咁所以未真正離開20690呢個位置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同大家講咗，可能要壓略少少，要做沽嘅，唔好咁 aggressive 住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係爬到上20690樓上嘅話咧，就直頭唔考慮做沽住，睇下有冇啲更加高少嘅位置先至再部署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啦，納指呢幾日啦都係 doji，尋日都係做啲 doji 啦咁。咁尋日就同啲學生有個朋友仔，即係啲學生朋友啦，咁就即場就 catch 到一個 counter trend 逆勢嘅做法，亞灣都係20690附近，係啦。咁呢個嘅話咧，應該同學仔喺個群組裏邊咧，應該都解釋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同學仔咧，咁就可以參考一下啦。甚至乎 private message Garden，咁我就 send 翻所有啲相關 information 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。好，咁啊，琴日納指咧就都係啦，亞洲市、歐洲市咧都唔係話太喐啊。咁去到美國市咧就推咗一段少少落去下邊，咁啊去到20340就頂住咗，之後咧就都係臨尾市啦，先至慢慢向上爬翻上面嘅。咁所以我哋下個位置就係20690部署做沽嘅，咁但係佢都係臨尾市啊，先至去到20690附近啲位置。咁所以尋日就如果做沽嘅話咧，就唔係話得太大機會啦，都係一開始美國市嗰一段之後就唔係好喐啦。咁其實都係20690附近嘅，都同大家講咗啦。喺呢啲位置咧，我就唔會咁進取去做沽住啦。咁我寧願揾翻道指啊或者 S&P 去做，係啦。咁啊，至於今日納指點樣睇呢？嗱，首先啦，今日嘅話咧，我就睇下有冇機會可能會 catch 一個小反彈啦。咁我哋嘅條件就係20690，如果係上到上20690樓上嘅話咧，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咧，可能 catch 一個小反彈啦。上面就20950啦，甚至乎再上就係21150啦。咁如果一直都喺20690樓下嘅話咧，咁我就唔特別去做呢個動作啦。咁記得都係嗰句，所有做買嘅動作咧，都係一啲逆勢嘅做法。咁啊，唔能夠太貪心啦。有機會咧，可能唔到目標嘅，有啲咩唔對路咧，都係需要去先離場走咗先嘅。咁因為暫時嚟講，純粹係靠住20690呢個位置去睇嘅啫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佢一直都上唔到上面嘅話咧，咁你都係跟住成個3月份嘅方向向翻下走啦。咁所以今日嘅話咧，如果佢跌翻落樓下20480樓下，我先至喺樓下揾啲沽出信號去做，就會比較上更加好啦。咁啊，暫時嚟講納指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睇下今日有冇機會可能 catch 一個小反彈啦。
係啦。咁好快嚟睇睇 S&P 標普先。咁 S&P 標普呢，暫時我哋先睇一睇3月份嘅分析先。3月份我哋都係兩個位置，第一個位置就係呢個6145，下邊就係呢個位置6085。如果3月份S&P 喺6085樓下嘅話呢，我哋方向都會向下睇啦。咁尋日基本上呢 S&P 都已經喺6085樓下啦，唔使多講啦。咁但係呢，近期呢，嘉頓就會睇住一個位置503，係啦。咁 S&P 咧要跌翻落去503樓下呢，咁我哋先至會再進一步向下邊嘅地方睇遠少少。但係如果未嘅話呢，即係同納指一樣啦，納指就係20690，S&P 就係5803。咁如果佢一直都喺呢個位置亞灣喺度徘徊嘅話呢，咁又係一個大地板會 hold 住咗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尋日嘅話呢，都係收市收翻喺5803，雖然跌一跌過落去下邊少少。係啦，咁但係最後都係企翻喺上邊啦，咁啊真係喺比較上底嘅地方做翻一支 Doji 咁樣啦。咁尋日先 review 翻尋日我哋做法，咁其實尋日都係部署睇下有冇機會高估嘅。咁當然第一個位置咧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去翻5883啦，再落嘅話咧就係呢個5803樓下啦。咁5803頭先解釋咗啦，呢個位置比較上重要少少，我寧願等佢真真正正跌翻落5803樓下喺下邊做嘅話咧，會比較上更加好嘅。咁但係下邊嘅話咧，個樓層就係5733。咁尋日咧 S&P 咧亞洲市、歐洲市咧都喺5803附近徘徊啦。咁都係美國市一開始純粹行咗一段好短期嘅波幅，跌一跌落去下邊。咁最低就做個5740，之後又係美市咧又係收翻上邊，咁就去到5857呢個位置就停咗喺度啦。咁未去到更加高嘅位置，所以尋日基本上咧做沽嘅話咧，喺三大指數嚟講唔係話太好做嘅，係啦，因為首先第一啦，個波幅唔係好多啦，喐緊唔係好喐啦，即係可能今個禮拜真係有個重要數據出台啊，可能個市場就喺數據之前可能會等待少少啊，都唔出奇嘅，係啦。咁至於今日 S&P 點樣睇咧？咁 S&P 都係一樣啦。咁如果今日嘅話咧，佢能夠爬到上邊5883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嘗試咧睇下有冇機會 catch 一個小反彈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向翻上邊，譬如5938啊，甚至乎呢個5978啊呢啲位置向上進發啦。咁做沽嘅話呢，我等佢跌翻落5803呢，先至再去做。咁但係記得啦，做買嘅動作都係藍色箭嘴，做沽嘅動作先至係跟翻我哋嘅3月份嘅方向向下走。咁只不過呢，而家就比較上關鍵嘅地板啦，5803啦，納指都係呢個20690啦咁。係啦，咁大家清楚知道暫時嘅睇法係點樣，同埋我哋嘅部署策略係點樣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睇完邊嘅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咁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唔需要盲中中估下，更加容易賺錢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嘉頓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